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係上月兩房單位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咁一入到嚟呢，就係客廳啦。咁我哋望翻個景觀先，係啦。咁呢邊都係望翻蝶翠峰上月嶺嗰邊嘅。咁廁所呢邊嘅設計呢，係一個名廁啦。咁佢會有一個工作平台，咁就放翻啲雜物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呢邊係廚房啦，咁發展商附送嘅雪櫃、洗衣機嗰啲全部都齊㗎啦。咁呢邊呢間就係儲物室啦，咁如果唔想做儲物室都可以轉做書房嘅。咁呢邊就主人房啦。咁業主都擺咗個衣櫃喺度嘅，係啦，咁就幫你放翻啲衫啦。咁呢度就景觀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呢，歡迎揾我元朗利嘉閣阿邊。